又翻嚟我哋現場。呂方係咪好多人都叫佢蒙豬眼嘅？係啊，我叫你唔介意嘛？唔介意。其實諗起你係第二屆嘅新秀歌唱大賽冠軍啦，咁啊到而家應該係短短幾年，已經係你知啦，大紅大紫啦喎。喂，其實應該講下對呢個娛樂圈嘅感受，梗係點咧？咁多年。哦，感受啊，5個字感受咯。咁簡短？邊5個字啊？喂，唔係粗言穢語啊嘛。唔係。邊5個字講俾我聽？謠言滿天飛。由衷之言？點解啊？點解叫謠？咁我又贊成佢咁講喎。你知啦，呢個圈啊，好多人亂咁傳嘢噶嘛。好似前一輪有個朋友喺高山落嚟，有啲唔適應啫，即刻傳佢話咁就傻咗啦，又話佢。保持啲口德呢啲嘢，我哋唔講，唔講太多人哋嘅嘢。但我覺得奇怪喎，我阿肥個肚腩咁大咧，又唔傳話我有咗咧嚇。你話我講啱唔啱？有時即係自己恨嘅嘢恨到出口嘅，真係。唉，冇辦法㗎啦，我要啊嘛，恨下先得。係啦，哇！平時不過講開又講咧，即係對娛樂圈嘅感受咧，我自己好似有啲少唔同。好，你有啲咩見解咧？快啲請教何前輩。我咧就你係5個字啊，我咧就6個字。邊6個字啊？謠言止於智者。哦，謠言。咁啊，有時咧就你知啦，我知講就係易，但我唔聽都係易㗎。把口就人哋嘅啫嘛，你唔聽佢，耳仔不聽為乾淨，真係幾好㗎。有，喂，你我做咩指手畫腳？喂！算點先？你而家講乜嘢先？你自己話啊嘛，耳不聽為乾淨。啱啊！我哋兩個咪做手語咯。頭先咁即係你好嘛，我個樣好靚，係你個樣好醜，都唔緊要，唔緊要。你傻嘅，黐線嘅。喂，呢樣唔得啦噃，黐線傻就唔掂喎。我哋學呂方嗰首歌啦嘛，聽不到的説話啊嘛。哦，你講呢樣嘢冇所謂。嗱，呂方呢首歌的確好聽，而且唱歌亦都好嘢添啊。不過你做手語咧就好少人睇過啦，係咪先？各位睇過未啊？未睇過啊嘛。唔得。而家咧咁樣，我就安排一樣嘢就，呂方啊唱呢首聽不到的説話，你用手語全手做晒出嚟。唔得㗎，好複雜㗎，唔得㗎。請準備，我咧就為咗咁樣，我緊張到手都凍埋。冇事啊，冇事啊。好驚。請各位慢慢欣賞。誰願意講出一些自欺的説話？不喜歡講話，暗裏我繼續再想你，怎可掩飾心中的哀傷？手裏感覺到你雙臂的冰凍，看冷雨在臉上的亂拍，心中忐忑伸出一雙手。只要不顧一切的擁抱，你叫我的心倒掛。在你心底之中，另一番説話。你愛我，我是明白你。誰令你今天不講內心的説話？暗裏卻繼續再想我。到你雙臂的冰凍，看冷雨在臉上的亂拍。
就真係台下拍爛手掌。我手都凍埋，好驚啊！真你幫你係。唱歌，呢首歌真係好聽啦，但係你啲手語係肥，真係我服啊你。我驚我做得唔好，影響佢首歌。其實我想問你，就係你頭先嗰啲手語咧，係自己諗嘅，抑或真係正學唔係啊，真係一係套？正式聾啞嘅手語嚟嘅。咁啊，公司為咗要我配合呢首歌啦，星期六即係前日請咗個老師嚟教咗我個幾鐘頭。我真係服你嗱，其實呢度我又有感而發啦，講聲説話即係話，我哋做藝人真係應該學多啲嘢嚇。係一方面可以為各位觀眾表演啦，另外自己係可以充實自己啫。冇錯好啊，就平時得閒就諗埋啲咁嘅嘢嚟單打人哋啊，係嘛？你挖苦人哋邊個唔曉喎？冇錯啦，我認為咧，我哋唔應該挖苦人哋，可以自責，唔可以踩人，係咪？挖苦人哋啊，個個都曉，而且咧就老實講，咁樣就話自己功力高咧，就真係未必啦。只不過自己係降格，我就唔做，老實講嚇。冇錯啦，咁你係我前輩，我跟你啦，唔學呢啲，唔學呢啲唔好嘅嘢，係咪？嗱，咁啊有一個好消息講俾你聽，跟住落嚟咧，有一位嘉賓啊有好突破嘅表演啊！係咩？我都知道，不過我留翻賣少少關子，一陣間為各位介紹啊。好，一陣間再見一。陣間見。